大家好啊！歡迎又翻到嚟 Uncle David Furu 嘅外賣生活頻道。今日係12月26號 Boxing Day，咁我晏晝呢又攞住一個2個鐘零3個字嘅外賣更，而今日足足等咗個半鐘，冇錯係個半鐘先出現我哋嘅第一張單，運費35個2毫2，由僑香園送去呢個普慶坊嘅銀禧大廈。香達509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好509。咁花咗大約13分鐘嘅時間呢，終於完成咗我哋嘅第一張單。如是者等咗差唔多3個字，嚟到1點搭8，佢先派第二張單俾我，就由呢個喜八方攞去108號荷里活道，即係最賢居，而運費都相當之低，得25個2毫9。而行唔夠2步呢，熊貓又唔知係咪轉死性。插多張單俾我，同樣都係去最賢居。雖然個運費相當之低，得17個1毫2，但係呢張單原來係送俾同一個客。咁我估可能係個客落單嘅時候嗌漏咗嘢，所以要開多張單。無論如何點，佢都俾多張單我賺，我都多謝佢。係88008803。哦，好，我等等。Later. 係88008803。好，唔該晒。送完呢2張單之後呢，呢個2個鐘零3個字嘅外賣更呢，就咁嘅結束。總關今日成績2個鐘零3個字嘅外賣更，賺到77個6毫3，每個鐘只係賺到34蚊，哇！真係好好做。而上一條片所講嗰個 Christmas campaign，最尾我係做到9張單，攞到個安慰獎。有100蚊咁多，哇！真係多謝 Foodpanda。
咁今日呢條片就嚟到呢一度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